做唔做呢集咧就有少少掙扎嘅，因為咧就呢個都係一個票房毒藥、view 數毒藥。講音樂咧呢度頻道咧就會唔知點解咧就冇咩人聽㗎啦。講下啲政治咧反而就有人聽喎。咁但係我有朋友就話你唔講咧就啲人都係唔知嘅，即係觀眾都係培養嘅。佢唔講我唔講佢都唔知，係有得 download 啊咁，所以但係致此聲明啊，即係今日講嘅嘢咧大概應該你有上一集仲有3個禮拜 download， 因為有1個月而家咁最新一集咧就仲有1個月俾你 download， 咁所以你識做嘅咧就去OE1.orf.at 啊，咁你揾到就會揾到相關嘅節目，不過全德揾你嘅。咁你嘗試揾下馬天呢個節目咧，就會有2集嘅維也納愛樂嘅音樂會係 live， 連續2個禮拜 live， 所以其實識得聽咧就好開心嘅啊。咁仲有一個動機嘅，即係點解要錄咧？就因為上一個禮拜係真係好開心嘅一個節目啊，就係 Franz Wurzelmoos 啊，韋尚武其實係一個幾好嘅指揮嚟嘅，咁但係就唔知喺倫敦愛樂嘅時候就俾人改咗個名叫 Frankly Wurzelmoos， 甚至英文圈嘅人都對佢好唔係幾好嘅，甚至係當年嚟香港嘅時候其實對香港人幾好嘅，即係2022年嚟香港嘅時候，佢直情係俾香港人 preview 咗4首嘅舞曲，新年音樂會嘅舞曲，都仲俾啲香港唔識貨嘅一啲評論員話係當香港人水語嘅。咁佢都係喺某個過氣電台做啦，我睇個樣，根據某啲朋友嘅 feedback。咁所以其實韋尚武係一個唔錯嘅指揮嚟嘅，我聽到好開心嘅。佢啲新年音樂會我會覺得係火山爆發。咁咧佢今次就指揮一堆咧新年音樂會都未必會做嘅嘢，就一堆約翰史特勞斯不為人知嘅歌劇啦，即係佢約翰史特勞斯就係發現佢啲細佬寫得好過佢，咁跟住就佢就轉場諗住寫下歌劇，但係就其實就唔成功嘅。咁所以我哋其實咧就而家就唔係好聽噶啦，聽得到噶啦。除咗呢一個每年都會影嘅《福星高照》之外咧，基本上甚至連貴氣逼人咧嗰套咧都冇乜人做噶啦。咁所以佢咧就演出咗好多呢啲選段啦、序曲啦、舞曲啦，平時唔太聽得到嘅。咁當然聽落會熟熟地嘅，因為有啲咧就俾小約翰史特勞斯咧就翻炒變成咗一般嘅舞曲。嗰啲舞曲版咧，就大家回憶新年又會聽過。咁但係呢一個歌劇版或者啲歌劇芭蕾舞嘅版本咧，就冇乜點聽過嘅。咁所以今次其實阿韋尚武係操得維也納愛樂好 fit 嘅。咁所以其實係好，即係我諗佢係比較融合到嗰種軍樂風格，但係同時亦到維也納愛樂嘅弦樂或者各種樂器不失佢嘅色彩。其實韋尚武係一個好好嘅指揮，甚至你最重要，其實佢係患完癌之後，即係好似阿 King Charles 咁樣，患完癌之後仲指揮緊，即係康復期間指揮嘅。咁所以其實你諗下佢全盛時期，如果佢有能力去鞭策對維也納愛樂會鞭策到咩嘢，我冇辦法想像。但 anyway， 佢嚟到香港基本上係帶住維也納愛樂係唔減速嘅。我諗 Christian Tiedemann 就做唔到啦。第二場嘅指揮，即係今日呢場咧就相對嚟講，布拉姆斯第4交響樂同埋雙提琴，即係大提琴、小提琴嘅協奏曲就比較 mediocre 啦。咁因為小提琴咧就個大提琴仲要係喺香港搞到一鑊粥嗰個叫Gautier Capuçon法國嗰個大提琴家。我諗即係 mediocre 係一個好客氣嘅評論啦，喺香港搞到咁，所以去到維也納佢賣勁咁冇嘢好講啦嚇。咁但係我都係覺得即係都係即係雖然係藝術家係 mediocre， 但係佢嘅水準即係維也納愛樂嘅水準音準都仲係比好多樂團係高，所以其實尤其呢啲咁嘅免費資源，其實你係可以 download 落嚟嘅。
即係你自己想辦法 download 啦。我唔知你錄啊定點啦嚇。其實我冇教你點樣 download 嘅嚇。咁所以你自行諗個方法。你見到個網頁點樣捉咗落嚟，咁呢啲我唔會教你，因為即係可能涉及法律問題。但係總之你有得聽啊，我 legally 你可以聽，咁你聽得到，其實有方法 download 到嘅，即係我哋就係咁啦嚇。咁但係 anyway 啦，咁所以其實係我點解都仲咁熱衷錄呢堆節目，就係因為其實聽好嘅古典音樂有陣時真係唔使俾錢嘅呢個年代。即係以前我哋就話中學生年代，我哋個年代就好辛苦，要買碟買成，要儲呢樣儲嗰樣。但係其實而家我諗喺呢個數碼網絡嘅時代，好多嘢真係可以 download 嘅。咁所以即係或者即係你想辦法聽先啦。你話保唔保存啦？即係我哋甚至可以保存到好多好珍貴嘅錄音。咁所以其實成件事就係啦。即係如果就係大家熟我書嘅，甚至喺之前喺奧地利通過新法之前，我甚至我問奧地利電台合法地購買呢啲錄音，即係我就唔可以 share 俾你嘅，但係我係可以自己用嘅嚇。咁所以咧就即係我諗好有趣嘅啲錄音係啦，即係所以我變咗有啲私家 collection 咧係甚至我唔好，但係其實你都可以從今日開始。即係睇住，我會定時定候講。即係你喺3個禮拜之後先聽到呢個 video，但係你唔好彩啦。但係你如果係緊貼呢個 video 嘅話咧，其實我係會俾到啲最新嘅資訊你。即係你記住上 mark 住 oe1.orf.at， 即係奧地利嘅第一電台嘅網站。咁其實你去望下，你就知道有幾個位，有一個叫做 concert 斜動 concert， 就 concert sound， 即係音樂廳，即係。有陣時有啲音樂聽，你甚至有啲唔係指奧地利嘅節目，有啲好多佢精選其他國家嘅節目都有，歐洲啦主要。咁仲有係 Matinee， 就係主要係維也納愛樂，同埋喺奧地利金色大廳嘅樂團演出。咁所以其實呢啲位你報得夠實嘅話，其實你自己好快1年半載，可能你例如可以儲到布拉姆斯或者布魯克納出嚟嘅咧。即係維也納愛樂成日做，咁其他就可能冷門啲，就辛苦都儲得啲。其實係我諗呢個年代，你真係聽下呢啲維也納愛樂嘅話咧，你嗰啲港樂真係完全係垃圾嚟嘅，sorry，就係咁簡單。